真係叫咗你家婆連上嚟啊？係啊，因為我同佢解決唔到啊嘛，我叫佢上嚟等阿小燕姐講下，睇佢聽唔聽咯。啊，咁問題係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先？佢應承過我噶，我同佢講咗噶啦。我話咁啊，叫阿小燕姐姐同你講下啦。我講你都唔聽，你等下佢小燕姐姐嗰啲朋友仔幫你出下主意，講下睇下點樣，睇下邊個啱唔啱咯。我咁樣講咯，佢話好啊。啊，你等等我先吓。如果係咁樣，我個咪有少少問題啊。係你好。啊，你好。係你個新抱叫你連上嚟嘅喎。係啊，我知道佢講過咩恩怨啊？咁佢話你嫁咗俾佢家公之後，佢同你之間有啲恩怨，佢希望喺呢度解決喎。啊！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有面叫我上嚟。咁即係點啊，姐姐？吓？佢啱先講乜？佢啱先講乜嘢啊？阿姐姐，你出聲啊！阿聽唔聽到啊？霞姨，咁我今日叫你上嚟咧，我都話同你講咗啦，搵阿小燕姐姐咁幫我哋解決問題啊嘛。啊，咁你想講，你想叫我上嚟講乜嘢啊？咁我想同你，咁我叫你上嚟，咁講下你同我老爺嗰啲咁嘅嘢咯。咁你點解要講佢老爺咧？點解要講你同佢同佢老爺咧？咁點解要講嘅？點解要講？咁你有你嘅生活，佢即係你要管老爺同埋家婆嗰啲嘢嘅，姐姐。咁佢而家攞埋我老爺啲錢啊嘛，咁幫埋佢個仔啊嘛。咁你老爺係佢嘅咩嘢？你講下俾我知啊。咁係佢老公咯。咁佢老公幫個老婆有咩問題啊？咁佢個仔咁唔係我老爺生噶嘛？我都話佢冇面嘅，佢好厚面皮嘅。我老公幫我係咪好正常啊？小燕姐姐，你都覺得正常係咪啊？啊，琴日有冇人聽過呢個姐姐仔連個咪上嚟嘅？連過嘅打下一啦。咁我個人認為咧都幾正常嘅。咁老公幫老婆唔正常咩？啊，家嫂。我咪就係咯。如果佢老公都唔幫我嫁佢做乜嘢啊？係嘛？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咁我冇話唔啱喎。咁我而家咁樣咁我一叫佢上嚟，咁我琴日連咗線上嚟話，咁依家好多人中傷我，惡意咁樣去詆毀我話，咁話我唔啱話，咁所以我見到嗰啲之後，我叫埋我家婆上嚟，咁我咪同你講清楚咯。你唔係惡意中傷啊，你係本來你就想叫佢上嚟噶啦。點解你又話惡意中傷咧？咁嗰啲人都唔知道佢都唔知道我家庭係點樣嘅矛盾，咁佢就惡意咁詆毀我，咁佢點知我依家做緊咩嘢？佢又唔係經過我嘅嘢，咁佢點可以憑呢個去評論我去話我咧？咁我就講下小燕姐姐，我就講下啦。啊，你又講下。我間咁多朋友仔幫我評下你。啊。咁我覺得你哋評下佢啱，一係我啱。啊，你講啊，阿姨。嗱，阿秀華，你喺度，我就當住我新抱仔。啊，佢叫秀華係咪？係。我差都聽錯咧，我差都聽錯，你係叫華秀定係秀華？你叫秀華係咪？定係華秀啊？咁我叫秀華啊嘛。哦，對唔住你華秀，你講。嗱，阿小燕姐姐同埋咁多直播間咁多朋友仔幫我評下你。我就嫁咗我老爺咁多年噶啦，係咪啊？咁依家咧，之前咧我就任勞任怨喺嗰個家庭嗰度做牛做馬，咁樣服侍佢哋一家大細。咁我老公我嫁咗俾佢，我照顧佢係咪應份？我都覺得係應份嘅，我就冇任何怨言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個新抱咧就生細路仔啦。咁我係咪應該去照顧咧？我作為阿媽個，我係咪好應該去照顧咧？係咪啊？嗱，阿大新抱應唔應該咧？阿華秀，你話俾我知。咁你去照顧你個新抱，咁你係應該啊嘛？我冇話唔應該喎。咁我冇攔住你喎。係咯。係咁，你點解要攞住我老爺嗰啲錢去照顧你個新抱咧？咁你都知道你係你老爺，咁你老爺係佢邊個啊？華秀，你再答多我一次。我真係覺得佢好搞笑嘅佢。我點解口口聲聲話我攞佢家公嘅錢？你個家公係我嘅邊個啊？吓，你講你個家公係我嘅邊個？你都知道我。華秀，你講啊，你家公嘅，你家公係佢邊個啊？華秀。我家公係你而家嘅老公。咁咪就係咯。係攞我嘅老公，我攞我嘅老公嘅錢係咪好應該咧？咁你覺得應唔應該？咁你個仔唔係跟我老爺姓喎，咁你要咁諗喎。佢唔係跟我老爺姓，唔係跟我老公姓噶喎。咁你要知道，我一個女人咁多年嚟，我嫁佢，我圖乜嘢啊？我就係貪佢對我好，貪佢幫我照顧我細路仔，係咪好應該？咁佢細個嗰時已經照顧你個仔啦，咁佢讀高中讀大學啦，咁應該已經成年啦嘛，已經冇義務再照顧啦嘛，咁已經盡咗個義務啦喎，咁依家仲要照顧你嗰邊個家庭啊？咁你話應唔應該咧？夏姨你自己講啦。
我冇要求你照顧你而家就係貪錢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自己你而家嫁俾明心，我老爺就係貪錢啊嘛。你嫁咗入嚟咁多年，我有冇好好咁照顧你個兩個仔女？嗱，你個兩個仔女已經10幾歲大個啦。係咪我一把屎一把尿咁樣幫你照顧？我已經係問心無愧咁樣做個後底乸對你哋噶啦，係咪啊？啊呢度好嘈啊，倒數第1米啊！我該盡嘅義務我已經盡咗噶啦，我唔係話驚你，我係盡咗我嘅義務去照顧你哋。你兩個細路仔，我亦都係一心一意咁樣照顧你哋。我唔係想嘈，我係想一家人和和睦睦咁樣。但係你一直以來都對我你冇講得咁好聽啊！阿姨咩嘢一家人和和睦睦啦，攞啲錢貼你自己個仔就好聽咯，一家人和和睦睦。你唔好講呢句說話啦。咁我個仔女我照顧係咪好應份啊？做阿媽個唔照顧仔女嘅做咩人嚟㗎嘛？係咪啊？咁你可以照顧呢隻狗係打橫嚟嘅。你要去攞埋啲錢。你哋等下先啦，嗱阿華秀同埋阿霞姐，你等下我先啦，呢個改變自己，你講下嘢啊。呢隻華秀隻狗係打橫嚟嘅。佢攞啲錢關鬼事咩？我咪叫華秀啊，我叫秀華，清唔清楚啊？我想講句嘢啊！你又講阿朱茵，唔好意思，秀華，你唔好講，你唔好講，唔好同人哋改個花名，佢叫秀華，唔係叫華秀啊！你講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乜文化啊嘛。咁個家婆其實你又真係錯嘅，我真係唔抵幫你嘅。啱啱你個哎呀新抱都講啦，你個仔都18歲啦，你使要理佢咩？咁我好想講一句。而家你嫁咗落嚟呢個男人嗰度，佢個仔同佢個新抱加佢個孫關你鬼事咩？你做咩要巢人哋個孫呢？係咯，我都錯咗啊！我真係好錯啊！你覺得我有冇話錯你啊？你錯唔錯？錯，真係錯咗。啊，咁啊，姐姐幫我啦，終於個姐姐撐下我啦。佢唔識感恩，咁多年以嚟，佢依家仲係咁樣對我。你話我都知道我錯得離譜啊！我唔應該係咁樣對你啊！你真係嘅，我覺得。你用你老公嘅錢係錯嘅，即係等同於我相信咧呢個2米嗰個匿名姐姐咧，應該佢都唔用佢老公嘅錢嘅，佢應該自己用你老公嘅錢嘅華秀華。我老公嘅錢咁我一日個仔個女咁細個啊嘛，咁我都有搵錢噶嘛，咁佢啲錢咪全部俾我，咁俾我啲仔女窮同噶嘛。哦，乜你知道噶？乜你識呢一樣嘢噶？你唔覺得你好雙標噶？姐，我想話你哋有冇搞清楚啊？依家係我呢個家婆霞姨話，佢攞我啲錢嚟貼佢個仔話。佢幾時？霞姨，嗱我問你，貼佢個仔你霞姨，嗱你有冇用過呢一個你個新抱嘅1蚊雞去幫補你個仔屋企？有冇啊？你有冇攞過你新抱啲錢？你有冇攞過阿秀華啲錢啊？阿霞姐，我只可以話我用我老公嘅錢嚟照顧佢哋。唔係你答我，你有冇用過佢嘅錢先？我冇用過我新抱仔嘅1分錢，我用我老公嘅錢嚟千經地義嘅。應該要照顧我呢個屋企咧，咁你話啦？呢家用我女兒錢咪應該？你又錯啦！你咪唔記得你啱啱講過一句說話？你唔好唔記得你講過一句說話，就係話個咩霞姐啊？你咩姐啊？霞姐啊吓！你個仔都18歲啦，你已經盡咗你撫養嘅義務啦，你點解要理佢啊？阿姐姐你講嘅喎，呢個秀華姐，你講嘅喎，點解你咁雙標嘅？你唔覺得你講嘢好雙標咩？我點雙標啊？佢用佢自己老公嘅錢，你又話用佢嘅錢，你同你老爺係咪有關係啊？我點同我老爺咩關係啊？你係咪啱啱上嚟嘅姐？你有冇聽清楚㗎嚇？你有冇聽清楚我而家？你都話你叫我上嚟，我聽人哋啲人話。個老爺啲錢關你穿事咩？咁點解我佢就好意思叫我上嚟鬧我？呢個努力賺奶粉錢，我 cut 你落去嘅喎，你嗰度好嘈啊！佢點解唔關我事咧？你仲好意思叫我上嚟鬧我？咁咪屬於我老公㗎啦。咁佢而家攞啲錢貼咗佢個仔嗰邊，咁我屋企咁我咪少咗開支咯。嗱，你又唔啱啦，我又要重複一次啦。你老公已經已滿18歲，且超咗18歲噶啦。你個老爺包括你而家嘅家婆咧，係冇咁嘅責任同義務咧，去幫扶你哋噶。你啱啱講噶，你唔記得咗啦？我重複咗第3次咯噃，姐姐。喂，阿秀華，你喺邊度啊？秀華，喺度啊。你唔使咁激氣，秀華你又平時好難相處噶嘛？霞姨你個新抱咁嘅，佢都唔知頭唔知尾啊！佢日日喺度挑我嘅，日日我做咩佢都還睇都睇唔掂嘅，我就左忍右忍，我就為咗我老公，我左忍忍住佢嘅。你咩為咗你老公左忍右忍啫？你嫁俾我家公啊，你都係為咗錢啫，左忍右忍，你講得咁好聽。我唔係錢我嫁佢做乜嘢啊？你老公你真係咁搞法。我嫁俾我家公，唔係錢我嫁佢做咩？我唔想佢對我好，我嫁佢做乜嘢啊？吓？阿姐，你等我。阿哥華秀唔係阿秀華，你唔係你嫁俾你老公，你嫁俾你老公係咪為？唔好意思啊，秀華。阿秀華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老公有冇出聲啊？點解淨係得你講嘢嘅？咁我老公佢唔想佢老豆
難做啊嘛。咁佢同我私底下都有講過噶嘛。咁我咪等我呢個惡人咁關你咩事啫？你係新抱嚟嘅啫噃，你點管得太多啦我想問下你點唔關我事啊？點解會關你事嘅？嗰個係咪你老公啫？你老公係咪就係你家公啫？咁你老公都唔出聲，點解要輪到你去出聲啫？唔出聲啫。咁我老公就係同我私底下有講啊嘛。咁咪呢個醜人同你私底下講，但係冇同佢老豆講啊嘛？係咪啊？阿姐姐，論身份都冇啦，冇份啦，你係咪啊？係咪要一個人做惡人？你又錯啦！係咪有醜人咧？你唔覺得係我錯乜嘢啊？嗱，錯乜嘢啫？你一個過嚟。好。嗱，我話我先批評啊！阿華秀，你收話，你唔好掹得，唔好咁急住好冇？你等我批評好似打電報咁，係。阿 Bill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啱啱講佢個老公有冇意見？阿個係佢老豆嘅錢啊，關佢個仔咩事啊？乜老人家冇支配自己嘅財產權利嘅咩 ？Bill，有。咁啊，我啲錢會唔會俾晒你個仔㗎？我梗係唔會啦。我問下直播間嗰啲伯母，你哋屋企嗰啲錢係咪你個仔支配㗎？你哋唔可以用㗎？一定唔係。係咪全部俾晒個新抱用㗎？我問你哋啊。梗係唔係啦。嗱，我都係新抱，有資格講嘢。咁你有冇支配你家婆啲錢啊？梗係冇啦，關我春事啊！咁你佢即係俾邊個俾邊個咯？事發生，你梗係話唔好關啦。即是你個心胸窄咯，你呷醋咯。我想問你，我點胸窄啊？你針唔吉到你胸闊但係你胸大啲嘛？你唔喺呢個家庭，你覺得唔冇所謂啦。咁如果俾咗你喺呢個家庭啊，你比我仲犀利啦！你而家黐線嘅，我知你都係新抱，你要忽嘅，你都真係神地嘅。你就想俾㗎？唔知痛咩？個八婆識。你唔能夠講呢句話嘛，科女啊，唔好咁白乜嘢啊！我知道佢豬事啊，你係有啊。你有冇哥或者細佬㗎？都唔使我鬧你啊，秀華。阿秀華，你有冇哥或者細佬㗎？你答我啊，好唔好啊？我有個問題啊。咁平時係咪咁樣講嘢㗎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你屋企嗰啲款啊，你追唔到晒咧，你就知死嘅。我話俾你知啊。你加我入嚟，你蝦我貪我老嚟啲嘢啊！你細佬啊，咁你老豆老母啊啲錢係咪俾你啊弟婦啊大嫂哋支配㗎？咁我哋啲原生家庭啊嘛，咁唔同啊嘛，咁佢我老豆媽啲錢俾我，咁呢個細佬好應該啫。你平時係咪咁講嘢㗎？啊，知啊！我話俾你知啊，過年嗰啲嘢啊，你仲未使好晒㗎。老實講啊，你嫁咗我老爺為乜嘢嘅啫？我喺屋企，我從來未睇過佢。屬於你攞命。翻嚟就黑口黑面對住我嘅。喺屋企我點樣俾面色你睇啊？你話得你？咁我家事我有冇做咧？搞衛生我有冇做咧？你唔好以為你乜都做晒先得㗎。咁我休息放假咁我有冇煮飯買餸咧？咁我有做啊嘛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其實阿霞姨點解佢哋兩個即係佢而家同你喺埋一齊住嘅？咁可以分開住噶嘛？咁多意見。我話俾你聽啊，小賢姐姐，唔係分開住啊，其實係有一套房係佢哋自己嘅，不過佢住唔住，佢出去租攞出去租俾人哋，佢收租，然之後翻嚟我哋屋企住嘅。阿姨啊。咁嗰套房話，咁我老公，咁我係我老爺嘅親生仔，咁屋企咁有地方住，我點解唔喺度住啫？咁我套房租出去俾人住，咁好出奇咩？好正常喎。或者我又有個問題想問你啦，你哋而家住緊嗰間屋咧係邊個㗎？我老公㗎。啊，你老公㗎？咁啊，我俾個意見你啦，你哋又出去住啊，將呢間屋咧出租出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咦係喎，係喎，好計仔，係咪啊？覺得得唔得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佢依家係點樣做啊？佢日日喺度嘈，佢日日喺度，你知道佢諗乜嘢啊？嗱，我都唔想出聲啦，佢叫我上嚟，我就同大家講，你哋大家幫我評下你。你講啊，姐姐你唔好出聲字啦，你個家婆連咗上嚟，你又喺度格格啫啫，你講下姐。佢日日喺度叫我驚住我喺度計住嗰間屋，驚住我老公就個間屋俾我哋，驚住我揾咗幾多着數噶啦，就日日喺度叫我老公過戶。夏姐啊，你聽我講埋先 ，Bill，你話乜嘢？係。你講啊，多謝阿 Larry， 你講下咧，你講埋而家夏姐。佢啦就日日喺度叫，佢日日都喺度計數噶，你都唔知，我睇到佢都好辛苦嘅。佢個症狀咧，我老公幾多着數啦，然之後係喺度計住嗰間屋俾邊個好啲，翻咗嚟係喺度食喺度住，撈埋喺度，我都唔理佢，我忍住佢噶啦。佢有冇俾家用噶？冇俾家用噶，佢冇俾家用噶。菠蘿炒雞即係乜嘢啊？俾家用啊，夏姨。咁我老爺俾5000蚊你喎，我仲我老公俾錢我係邊個？我老公俾錢我關你咩事啊？你講
咁我老公俾錢我仔關你咩事啊？你錢接埋你個仔就關我事錢咯，點唔關好我事啊？嚴重啊！邊個叫你攞啲錢攞我老爺啲錢去貼你個仔啊？咁你話我老公嘅關我事咩？錢攞嚟貼我個仔，係我個事，係我同我老公嘅事，關你新抱仔咩事？你講，你企喺咩立場去講我啊？你講啊？咁我攞爺啲錢就係我老公嘅，咁你憑咩攞出去俾一個外姓人咧？喂，你老公啲錢係咪你好㗎？搞笑！阿新抱仔，咁你老公啲錢係咪你㗎？錢存喺銀行嗰度啊嘛，咁係咪你嘅你老公啲錢攞出嚟㗎？你應我先啦佢。老公已經係佢未來新抱㗎。佢都未答我，姐姐你答咗我個問題啦，你啊，你老豆老母啊啲錢啊，究竟係咪俾你大嫂啊弟婦嚟管㗎？咁佢哋咁有時俾啊嘛，咁但係佢哋係原生家庭啊嘛，佢俾自己親生有你都唔答我呢個問題，避開問題嘅，避開咯，避重就輕咯。妖嗱，阿霞姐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真係唔幫你㗎。我覺得你真係唔啱㗎，你做乜要幫個已經成年啦、成家啦、有埋小朋友嘅人，仲要扶持佢，仲要照顧個小朋友啫？人哋都話咯，阿哥你個仔啊唔係佢啲親戚咯，咁呢一個都唔係你親戚嚟㗎啦。你理咁多做乜啫？你幫咁多做乜嘢啫？我都覺得我錯得離譜啊！你縱壞咗佢啦。有啊，佢自己講佢有套房，佢唔住啊，佢係要黐埋喺度住啊，佢黐埋喺度住，佢仲要日日喺度講我啊，仲要日日喺度話我啊！你嗱，依家佢私底下搞嘢搞唔到嘅嚟，就上嚟呢度叫大家同佢講，你哋大家覺得佢啱唔啱啊？好啱嘅喎，其實你咁樣去同佢相處，佢係冚唪唥一家人全部住晒喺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難嘅，我好難嘅。阿霞姐啊，我想問咧，我就只係想問一樣嘢啫。咁佢老公點樣對你㗎？你個繼子點樣對你？係點對你點樣㗎？講真嗰個，我個繼子還好嘅，就雖然唔會話有錢俾我使，但係唔會好似佢咁樣日日喺度挑，日日喺度計嘅。咁我點日日喺度計啫？咁你貪錢我先講你啫嘛，咁你唔貪錢，好似係你啊！我貪到你錢啦，咁貪錢啦，我就話我貪到你幾多錢啊？你話俾我聽，我貪咗你幾多錢啦？你講我聽，我貪咗你幾多錢？唔使咁難受啊，唔使咁難受啊！冇人。其實二分家庭遇到咁樣真係好難受嘅。其實後媽唔係話個個都惡毒㗎。阿姐，係嗰隻話受幫你，錯㗎咋但我唔希望你喊啊！起碼個繼子，起碼個繼子啊，俾面個老豆。喂，阿霞姐，其實你真係傷咗人哋心嘅，阿秀華。你睇下人哋，我點傷佢嘅心啊？咁你自己睇下你嘅態度，你有冇真係對一個長輩嘅態度？就算唔長輩嚟做當平輩咧。講話係直腸直到咗啲，有嗰句講嗰句咁。你啲直腸直肚啊！人哋係屋企人啊！你而家問題就係你唔當個家婆係親家婆，唔當人哋係自己屋企人啊！我點唔當佢係？從來都阿霞姐，冇當過我想問你啊，我係自己人。你老公點睇呢個新抱㗎？係啊，我老公話時話啊，係好難嘅，長手輩都係肉，始終佢都係佢個仔嘅老婆，佢識點啦。我覺得你好難嘅，我覺得你嫁錯咗老公，我同你講。我老公對我係唔錯嘅，我就係你老公對你唔貪佢我好錯，但係咧，你又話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，你樣樣你都企喺你老公嘅角度嚟諗。我唔係挑撥你老公同埋你之間嘅關係。如果我作為男人，我第一時間我知道自己嘅只係自己嘅新抱係咁樣嘅，我第一時間我會同自己嘅仔講：你一家我一主啦，你有乜嘢要阿爸幫你，阿爸幫你嘅屋你又買埋咧，你又走翻嚟帶住一家大細。你唔難受，我都難受啊！講真啦，你哋香港噶啦，阿 Bell，如果俾你制唔制啊？究竟你老公係點睇嘅啫？你可唔可以直接講你老公點睇呢件事咧？即係佢下下咁樣。講真啦，以前咧我都忍佢嘅，但係經過今日你冇講得咁咁嘅事，難聽啦，忍我。你貪我老爺啲錢先夾我老爺啫嘛。姑，你可唔可以尊重下你家婆啊？你真係一啲都唔識尊重人㗎喎。經過今日呢件事，我都要同我老公講，睇下點樣叫你搬出去住，我唔想見到你。趕佢走啦，叫你老公。我憑咩要走啊？我點解要走啊？我老爺㗎哇，喎。老奶咁你係把聲。真係老奶，真係老奶嚟嘅喎。真係老奶嚟。老奶啊！唔係啊，貪錢，你唔係下醫貪錢，你真係當初嫁俾我老爺媽個大髀就得㗎啦嘛，就可以。你咁講好傷人心嘅，佢係你家婆嚟㗎，你使唔使擘大髀㗎？呢個阿秀華，我同你講啦，咁你嫁俾你老公又係擘開隻髀嘅咯喎。咪係咯，你嫁俾你老公又係貪啲錢嘅咯喎，同樣道理啫。你又係女人，你家婆又係女人，咁佢有冇付出先？佢有冇付出先？佢嫁過嚟仲要幫你湊細路啊！啦，你冇做免費保姆啊！喂，
如果你咁睇唔過眼，你自己走我咪得咯。問你啊，咁佢有冇付出先咁多年嚟？你個老公冇用㗎，唔出聲。喂，啫，咁佢嫁咗入嚟就要為呢個家庭㗎啦。阿秀華，你老公廢㗎，唔出聲。你個家公姐姐，我老公點廢？我老公點唔出聲咧？我老公係唔想我老爺難做，唔想呢個家庭搞得咁僵，所以先同我講。咁我做呢個惡人，咁佢關你咩事啫？我一啲都唔信咯。你老公從來都唔會有呢啲咁講嘢，係你成日喺度搞屎搞棍。我點搞啊吓？咁唔通我老公我兩公婆出嚟做惡人，你睇下呢個咁咁嘅長師傅。就係唔想我老公難做人啊嘛。姐姐好啊。你姐姐你華秀你聽先啦，你又講下，你聽下啲隔離鄰舍嗱，連咗上嚟就隔離鄰舍啊。姐姐你就叫錯，叫秀華。我形容佢嗱好啦，華秀啊嗱，阿秀華嗱，我哋聽知道啦，秀華。我形容佢咧，揞住半邊嘴都咬贏你哋成班人啊！佢一定係啦。阿姐姐啊，佢顧住良心講嘢嘅，永遠都係我想問你咧，你，我知你係好人嚟㗎。你平時有冇拎錢翻去俾你爸爸媽媽用㗎？我冇啊，一毫子都冇拎俾你爸爸媽媽用。咁你過年過節，咁你梗係要買啲嘢啦。我呢個人縮骨算爆老撚你話生肚日咁啊！梗係要咩啦嘛？咁我點縮骨啫？咁你點解又算爆老攞啲錢去撚肚俾啲外姓人用嘅？係咁我老豆阿媽話嚇，咁我唔應該俾咩？我就唔信你唔俾你老豆阿媽咯。雙標阿秀華，其實你連上嚟點樣？你希望你自己嘅家婆點樣？你話俾我知。下次我教你。就希望少娟姐姐幫我哋出下主意，咁啊睇下我商量一下，睇我點樣同我家婆解決呢個問題。點解決？點解決？你話俾我知。係你啊！咁你話啦嗱，佢係咪唔應該再攞啲錢去幫佢個仔嗰邊咧？呢個你管唔到，呢個你管唔到嘅，真係嘅。你管太多啦。嗱，你聽我，如果佢咁樣嘅話，佢係咪可以啊？佢作為家婆，佢係咪有權管理嘅？如果喺古代，嗰啲錢你屋企，你嘅工資，你嘅老公嘅工資，你哋冇分家嘅，佢咪可以捉住晒你哋嘅權利啊？捉住晒你個經濟大權啊！秀華，你知唔知你好過分啊？阿姐我教你。過分啊！唔係，嗱，雖然我係個後底乸，我係後底乸。我想講阿秀華，如果係咁嘅，你咁多年嚟啊，人哋啊幫你湊仔，做免費保姆，你俾翻錢人哋先啦。嗱，你等下先，你講下嘢先啊！阿邊個？阿姐我教你，阿姐。我老爺俾啲錢話分開兩邊嚟用啊，分開兩包嚟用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唔好出聲字啦！阿霞姐，你講下嘢，霞姐你話乜嘢？我話秀華係冇良心嘅，真係冇良心啊！雖然我講過我係後底乸，冇錯，大家都知道後底乸真係好難做嘅，係好難做。我從來都冇做過對唔住你屋企嘅事，屋企個大細關差你成人哋掛過嚟，你兩個細路仔都係我湊大嘅，你坐椅又係我照顧嘅，我唔指望你對我好好，但係你有少少良心，你都唔會咁樣照顧啊！我媽都有嚟過噶喎。有乜嚟？你都幾多日啊？你老母望下你就走咗啦！哎呦，真係有嚟睇下你啫嘛，係咪啊？幾隻雞過嚟啦！哇！呢個真係成個長師傅咁樣啊！真係好難相處嘅，屌！爆老撚肚嚟嘅。我老爺俾錢你照顧我啊嘛。阿姐我教你。你教下我秀華教你，你總之開飯就食盤菜，你知咩叫食盤菜啊？將啲菜、啲肉同埋嗰啲嘢全部倒埋一兜，用個盤，跟住就嗌開飯，等佢食啲湯。話俾你聽，嗰啲湯你潷起兩碗，你同你老公先，跟住嗰煲湯咧你就落半斤鹽落去，等佢飲加水得啊！呢個方法係平常心上嚟，我發瘟嘅，我都唔知你點解會諗過平常心嘅。喺屋企就係咁樣嘅咩？咁樣講，姐姐，我就係咁樣講，係咪啊？你阿華秀，你唔好出聲字。咁順口啦，原來屋企就慣咗呢啲咁嘅嘢嘅。秀華，你唔好出聲字，秀華，你唔好出聲字，你又講下啦，鄉下妹。話秀，唔好咁激動，食豆狗糧先啊！姐姐，我叫秀華，做咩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！你唔喺住啊！其實咧，講真啦，俾錢嗰個都冇意見啦，你咁大意見做乜插啫？你都係介入嚟，人哋都介入嚟。我同你講，點會冇意見咧？我老爺就係唔想呢個家庭搞得咁僵，所以佢先唔出聲，佢唔敢出聲你啊！出聲做乜插啫？我等阿阿妹講完，跟住我再教你嚇。我老爺你出聲講，從來我咪做惡人咯。你話你個老爺咩？阿家嫂啊，家嫂屌鳩你！你講嘢我唔插，你麻煩我講嘢，你唔好插嘴。一個過嚟好冇？一個過嚟舉手。你講下啦，阿鄉下妹。咁人哋幫你照顧啲小朋友，又當人哋外人㗎，人哋啊連自己啲仔女冇照顧啲小朋友，仲想點啊？好心你，真係狼心狗肺。你知咁乜嘢啊？屌柒你啦！我屌出你啦！呢個好野蠻啊！你有冇嘢講啊？你個人。你食啖狗糧冷靜一下啦！你知唔知啊？你真係唔急阿朱茵攞去準備好啲狗糧出嚟啦！啲問題，你睇下亂咁出聲。阿朱茵個問題咧，關於狂犬病嗰啲針咧，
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咧，你家公咧同你親啲啊，定係同自己嘅老婆親啲先？又拉到啲咁樣嘅曖昧啦。你做咩講呢個問題咧嚇？唔係，所以人哋咪要聽個老婆話，唔係聽個心口話咯。嗱，呢位姐姐，咁如果我家公俾啲錢，我而家呢個家婆後底家婆啊，咁如果佢俾佢，咁咪將一半錢掹埋一邊俾佢個仔，分開兩家。人哋離咗婚啦咩？我梗係冇意見啦。咁人哋離咗婚啦咩？人哋冇成婚嘅虐待佢，唔係我係個老爺嘅喎。夏姐啊，我仲講緊好公道嘅説話。係小燕姐姐，佢心理扭曲嘅，你個新抱。唔係，我講緊一個好公道嘅説話。擔心。係變態嘅。你家婆係俾你老爺屌嘅，咁你老爺俾銀紙俾佢使好正常。如果你話想用你老爺啲錢，麻煩你俾你老爺屌一屌啊！咁都出嚟嘅。屌啦，即係屌鳩你啦！你老爺屌先講啦。咁我啲後底家婆俾我老爺屌一屌，咁佢個仔咪俾我老爺屌一屌啊！你咁樣多見你乜嘢？真係。收華，你食咗藥未啊？你收華走咗。嗱，佢走咗。夏姐，麻煩啦，你落咗咪之後買個狗籠啊，買個大嗰啲狗籠翻屋企，韞住佢。阿姐，我嗰啲啊，喂，我就收呢個狗嗰啲係啊，孤口女仔嗰隻啊，係好啊，揾個主人幫佢打啲狂犬病針，知唔知？我都想啊，之前就太好啦，其實好人真係好難做啊。阿姐，有個肺啊，有我教個肺。你，太善良。阿姐，係我教係你。頭先你咪話我叫你整食盤菜嘅，煲湯我整半斤鹽落去，淨有嗰啲衫，佢咪抌啲衫出嚟洗㗎。你抌咗落去，開咗之後就撳熄個掣去，有啲佢衫有得去浸住佢，浸到佢聽日揾衫嗰陣時咧，你總之咧佢要啲衫咧，你就洗咗自己嗰啲先，將嗰啲衫咧就全部浸晒去，跟住咧就水喉好。跟住咧你就話俾你老爺聽，趁你老爺而家，趁佢老爺咧，你話俾你老唔係佢老咋，佢老公啊。其實你係啦，話俾你老公聽，叫你老公即刻走去整張平安紙。咩叫平安紙啊？即係類似遺囑嘅嘢啦。遺囑嗰啲咯。但係嗰啲係冇事之前可以吩咐晒嘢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啊？阿柏嫂，咁你知唔知啊？佢呢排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佢呢排喺度做緊咧，就係日日喺度想我老公將嗰間屋轉喺佢個老公個名嗰度。真係好貪心，真係好貪心。但係佢意思佢就話我去同我個仔住就好噶啦。然之後咧就一係就叫我兩公婆離婚。就將俾佢個仔，佢係依家你嫁咗俾你老公幾多年啊？10幾年啦，起碼18年啦。我嫁咗佢嘅時候咧，就當時佢自己都你入門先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入咗嚟之後，佢咁多關佢咩事啫？邊度輪到佢出聲啫？你話如果佢入門先嘅，咁你後嚟嘅，咁就話啫。咁原來你入咗門先嘅關佢即係你嫁咗，然之後再到佢嫁係咪？係啊，佢入咗門，我都係當佢係親生仔新抱咁樣對佢噶。咁你錯咗啦，即係對佢太好啦。或者你太軟弱啦。倒數第一位係邊個嚟噶？所以就話對佢太好啦，所以佢就覺得我所有嘅好都係理所當然嘅。倒數第一位嗰個係咪阿秀華姐啊？喂，係你好，秀華。係啊。係啦，小燕姐姐。嗱，唔能夠咁樣，因為我哋要尊重下華秀華。小燕姐姐係秀華啊，做咩你哋今晚個個都叫錯我名嘅？唔係，我一直都叫你秀華嘅，秀華。嗱，我哋都尊重下秀華嗱，我哋唔能夠咁樣噶啦吓。嗱，秀華，你咁樣就唔啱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你家婆一直都對你好，係咪？咁你而家你諗盡辦法要人哋嗰棟屋你要寫你個名，你自己寫你個老公個名，你覺得你啱唔啱啊？阿小燕姐姐。咁你諗下啦，咁我趁我依家老爺仲後生，身體仲健康，咁我梗係想佢將嗰套房轉我老公嘅名下啊嘛。咁你諗下，咁而家咁我家婆佢唔俾我老爺轉名，咁佢梗係將來我老爺真係講句唔好聽，有啲乜嘢嗰陣時，咁嗰套樓咁樣嗰套房點樣咧？阿秀華，加入嚟嘅喎，你咁多堅持正常啫喎。秀華，我想提你一樣啊，我想提你一樣嘢啊，秀華，如果真係你老爺同你家婆離咗婚。你老爺娶個第二個嚟治你就死。佢而家幾廿歲啦，仲點娶啦？就算娶翻，你黐線啊！人哋要個盤噶嘛。嗱，我唔理你盤唔盤啦。咁你而家嗰間屋係婚前定婚後財產啊？霞姐係嗰間屋係婚前定婚後噶？佢話佢琴日講係婚後財產，話你哋結咗婚之後嘅喎，買嘅喎定係點樣嘅？佢同我老爺結婚之後先買嘅，嗰間屋係婚後財產嚟㗎。哦，咁真係我有份㗎，我有得分咯。阿華秀冇你份啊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佢老爺唔可以隨便轉過去嘅喎。係啊，
即係要阿霞姐你要簽名㗎喎。阿姐唔啱啊！我有份㗎。我覺得霞姐唔啱啊，佢應該俾個咁你有份咁你出少咯，咁我老爺多啊嘛。唔係，霞姐，你幾多幾少都係我哋兩公婆個屋，唔關你事嘅。唔係啊，你憑乜嘢喺度日日喺度叫過戶啊？你話俾我聽啊！我幫啊，即係你硬氣啲得㗎啦。我點拉㗎？我點有意拉㗎？我即係希望我以事論事嘅啫，我又唔係挑起佢哋嘅事端。你講可唔可以講句？霞姐其實你唔係好啱啊，你應該幫阿華秀俾個竇佢啊！你買個不鏽鋼焊得好死嗰啲狗籠俾佢住，知唔知啊？你係住啦，教人做嘢。收啊！佢面皮好厚㗎。你嘈啊！一般個人邊度做得出將自己個屋出租就走翻嚟屋企住。我想問下你一個個嚟得唔得啊？今日啲三姑同埋老婆，可唔可以俾其他人？我都冇知識。我舉手。咪先。阿秀華，我想問下你咧，另外嗰間屋咧係邊個名㗎？另外嗰間屋都係我老爺嘅名咯。咩另外一間屋啊？你兩間屋都賣晒啦，有一間屋有一套房係俾佢兩公婆住跟住搬翻㗎。嚟同奶奶一齊買寫錢啊嘛。咁我老公都出有錢㗎嘛，嗰間屋。我老公買啲叫你老公去寫平安紙。我當嗰間屋係你嘅，阿秀華，我當嗰間屋係你嘅。如果你哋兩個離婚，你係咪要分你老公嘅錢啊？啊？咁我點分佢錢啊？咁我同佢如果正常離婚冇咩，咁咪一人一半咯。係咯，係咯，你都識咯。咁但係呢個話啱啊！咁我兩個仔都錢一人一半，個仔女一人一半，咁照顧好正常啫。嗱，秀華咁樣啊，秀華，你霞姐，你而家咁樣係啦，你同你老公傾，你老公話如果可以嘅話，將你個繼子同埋你個新抱咧，放翻喺佢哋以前嗰間屋嚟住，得閒咧食餐飯就算數啦。咁你嗰間屋咧，你就企硬你嘅立場，你個仔點樣嘅，你該去你個仔個新抱要住嘅，你就去做。因為你話俾我知咧，你話俾我哋直播間人知咧，呢個姐姐阿秀華佢住嘅時候，你都有去照顧嘅。咁你個仔自己親生仔啦，你個新抱要住嘅，唔通你唔過去咩？我肯定要照顧㗎啦，我冇理由我個仔我都唔理嘅。當然啦，自己個仔喎。咁你聽唔聽到啊？秀華，咁我哋呢個家庭咁點啊？咁如果你攞我老爺啲錢，咁你自己去搞咯。我老公嘅錢俾我係我應該使嘅，我點樣使係我嘅應該使，關你係我嘅家庭，你自己個仔嚟㗎啦。你個家庭你唔應該使喺你個仔嗰度去嘅話。你唔使冇得講㗎啦，啲錢如果你家公俾你嘅，你就問你家公攞；你攞得到嘅，你問你家公攞。你唔使理佢㗎啦，霞姨好啷禮啊！你呢個心抱，你直頭佢同你講嘢咧，你大個耳機啦。個個都幫住呢個霞姨講話嘅，點解個個都幫住呢個女人？咁你有冇道理先得㗎？你有道理先得㗎嚇！你隻秀華冇道理啊嘛！你信唔信我落架放狗啦？真係。呢個個都係咁幫晒佢，都唔係解決問題嘅。唔通我幫個賊佬啊？我幫個賊佬我開埋個櫃俾個賊佬偷啊！咁你又教佢哋叫佢間屋收翻嚟。除咗話平安紙係一個賊嚟㗎。我老爺佢一萬，你聽我講，秀華，你呢啲語氣，你走翻去同你老公講嘢，你唔好同你家婆講嘢。你走同你老公講，忍無可忍啊！咁你仲咁你點解仲要忍呢嚇？我而家唔使忍㗎啦，秀華。你照顧呢個屋企㗎嘛？人哋而家就係講你翻去湊自己個孫咯，你聽唔聽清楚啊？霞姐啊，你自己處理翻啦。霞姐，你直接同你老公講，你分唔分家嘅，你走係啦，霞姐，唔係話我挑散你佢㗎啦。大家都教咗我咁多㗎啦，我第日都識做㗎啦。你叫佢走啊！你叫佢走啊！如果佢唔走嘅話，你問你老公，如果咁樣嘅你頂唔順，你叫你個老公搬過去同佢哋一齊住，你自己住一間屋。係啊，我都覺得。你叫你老公得閒翻過嚟做就得啦。咁你話手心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啊嘛。叫你老公行過去照顧佢哋冚家大細。係啊，叫你老公去照顧佢哋啦。你話你翻過嚟嘅，我呢度只能夠照顧你一個人，佢哋都成年啦。我都得閒翻去睇我個仔，我亦都得閒翻去睇佢哋。呢間屋係我哋兩個嘅，我哋自己一個小家庭嘅。佢未俾好口嘅，講佢唔走㗎。講佢唔走嘅，你就同你老公講，過唔到落去嘅，你將間屋出租佢，然之後自己再去嗰個租嗰間，唔得嘅你就賣咗佢係啦。唔使賣，拎佢租咗去，租咗然後你自己租一間房住。你估佢咁易俾佢清得去走咩？佢賴死都唔願走，好難清嘅，要佢走，好難啊！我點解要走啫？咁我間房佢真係賴喺度唔走，阿姨，我已經提你叫佢家公啊！你叫你家公出面啦！知啊，賴皮啊佢。阿姨，你叫你家公出面啊！如果唔係你頂唔順嘅，你咁樣嘅生活唔到嘅。你老公有冇嗰啲叔伯嗰啲叫做我哋叫做村嘅話得事嗰啲人啊？誒，冇用嘅，冇你同佢講嘢，你啦，你睇下佢講唔講得到啊？冇嘅，同呢啲人冇理由講，冇道理講㗎。你聽佢講嘢啦，成晚喺度佢有道理講，佢唔講道理㗎。佢呢啲人唔講道理㗎。嗌通街啊！真係狼個華獸隻狗啊！我同你講。係啊，兩個華獸隻狗啊！
淨賊嚟嘅呢個。如果佢講道理，佢今晚係冇面上嚟叫大家喺度鬧佢嘅。你係嗱上嚟我唔傷你哋，其實你哋大家都幫我喂，你平嘅嘛係唔。加入你唔該，阿老奶，縮骨碎爆老撚肚。阿老奶話你仲唔係？阿奶奶係入門先過你㗎，老奶。邊個奶奶啊？霞姐，你唔需要理佢嘅，你睇下你老公嘅心態係點樣咧？如果你個老公嘅心態係叫你忍得啊忍嘅，你哋話俾我知，如果你係咁樣嘅，你會點算啊？直播間人，唔係我煽動你啊！我會搬翻去同你我唔會咁樣嘅，我老公唔會咁樣嘅。我老公唔會係咁樣嘅，就係嗰個新抱日日喺度搞屎搞棍嘅啫。咁你咪叫你老公咯，霞姐。如果我新抱我拍台小拆咗好耐啦，話俾你聽。如果係你新抱，你會點算啊？如果係你新抱，你會點算？你話俾我知。阿三家姐，我問你啊，你個新抱你會點算？我會叫佢搬出去。你聽唔聽到？佢賴喺度唔搬嘅喎，佢賴喺度唔搬嘅喎。我點解要搬出去啊？嚇！嗱，你聽啦，你聽啦，佢賴喺度唔搬嘅。點解？我要你搬出去，唔需要問點解。唔需要問點解，我要你搬出去，一句講晒。我就係咁強硬㗎啦。我係唔搬啦。我仲要你個老公你唔搬我咪賣樓咯，我咪賣咗層樓去咯，你咪搬咯。因為佢自己搬出去啦，我差人。你哋大家聽個俊仔，如果係你啊，你會點啊？佢真係賴皮賴喺度，咁好似賴皮狗咁樣賴喺度唔走。佢賴喺度係因為你個老公嘅態度唔夠強硬，係冇錯。佢驚住影響咗呢一家人，相親相愛一家人，係有咁嘅成分喺度。我哋家人咧我哋要嫁人要睇住呢個老公到底係咪護住我嗰邊嘅，真正愛你嗰人睇到你咁樣嘅受委屈咧，佢肯定係第一時間企出嚟嘅。係啊，就好似我好愛你，我會第一時間我見到有遇到不公嘅，我愛你，你係我老婆嚟嘅，我直接會同我新抱講，呢個係我老婆，如果你有乜嘢意見，有咩依郁嘅，唔該你搬咗去住，因為呢間屋係我嘅，我都未嘰嘰格格，你喺度嘰咩嘰格咩格啊？仲要鬧佢啊！你冇大冇細啊！你都唔尊重我老婆嘅，你仲喺度做乜嘢？我該做嘅，我該幫嘅，我都幫咗啦。係目無尊長啊！呢個人，你當我係乜嘢？呢個係我老婆。尊長啦，你知唔知？你冇大冇細就冇大冇細啦。人聲真係，我同你講，就話我同你講，我忍你係忍咗咁多年嘅啦。你冇喺度扮嘢啦，忍我。聽日開始你搬出去，我唔需要你喺嗰間屋住。我點解要搬啊？吓！你唔搬嘅，你同你老公講清楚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姐。我同我老公嘅唔關你事。你搬出去，你唔可以喺嗰間屋住噶啦。我做咩唔可以翻嚟？真係咁搞笑！你開攞錢。阿新抱，你同你個仔離婚啦。姐姐，你講，佢做直播，去屋企做直播。呢個女人係真係唔識醜嘅。你聽唔聽到啫？其實人哋都已經幫你講嘢講到好咁樣噶啦。我知道大家都喺度幫緊我啊。所以我唔要佢喺嗰度住噶啦，我忍夠佢噶啦。屋企個矛盾先幫緊你啫，乜嘢盾啊矛盾嘛？我矛盾喺你度啫嘛，你知個錢字，個矛盾就喺你度啫嘛。直播小圓姐姐，我忍夠你噶大佬。阿姨喺呢度得噶啦。唔係個矛盾就係喺你度啫嘛。冇忍咪就係趕你出街咯，掃你出街咯，得未啊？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咧，佢咧同佢同佢話佢同呢個阿姨一模一樣個處境，其實後底乸都好難做嘅，唔係同你講笑，好難做啊！後底乸陰公係好難做噶，所以我咁多年我都喺度忍佢噶啦，我就諗住照顧佢哋個情緒，亦都係照顧我老公個情緒，所以你唔好成日為我就忍住。我同你講啦，阿霞姐，我嫁老公我都係為自己嘅人生而活着嘅啫，我點解要咁委屈啫？我知道家和萬事興，但係有時候踩到上頭啦，有啲嘢係唔可以忍嘅。有個成語叫做乜嘢？是可忍不可辱啊！人哋都辱咗你，辱到你上個頭上啦，差侮辱你嘅咋？我唔係挑撥離間啊，霞姐。我哋係要講道理啊！佢都唔講道理，你點過落去啊，霞姐？人生仲有幾廿年，你想短啲啊，定係長啲啊？條命。所以我講，我聽住大家講到咁多，我企硬我聽日我同我老公商量，我掟佢出去，我唔要佢。你睇下你老公嘅態度係點樣啦？我唔乜嘢啦。你講緊想係叫你解決問題㗎。霞姐，唔係咁樣話，叫佢唔好出聲住啦。霞姐啊，仲有咧，你聽日同你老公講嘅時候咧，你最好攞埋呢段視頻俾你老公睇。我錄屏嘅，呢度有錄屏嘅。係有錄屏㗎，你記住俾佢快出嚟㗎啫，個錄屏。你唔需要錄㗎啦，阿霞姐，呢度咧有無數嘅人錄屏嘅，你只要一打小圓姐姐嘅最新回放咧，你就會查到好多呢啲咁樣嘅查拉福錄屏㗎啦。記住一定要俾埋佢睇呢段嘢。嚟㗎啦。
係啊，我今次我幾大都企硬，我唔要佢喺屋企噶啦，我忍唔住佢。係啊，俾佢睇完之後，你老公一定企你嗰邊。你睇下你老公係一個咩人係啦？如果真心愛你嘅，佢就會企喺你嗰邊。你點教人做嘢㗎？你明唔明啊？我老公對我係唔錯嘅。你見到五常啊！今日好痛苦啊！今日嗰啲三個婆連上嚟。就話你顛倒五常啊！你知唔知？你顛倒五常啊！華秀，所以佢都好，你知唔知咩叫倒五常啊？阿俊仔，你出聲啊！俊仔，你講嘢啦！作為一個男仔，咁你講好耐啦，俊仔。唔係，我出唔到聲啊頭先。咁你出聲啦！俾人讀下咗頭先有嘛？叫你㗎。唔係嗰部機出唔到聲。咁你出聲啦！我話呢個女人咧係貪得無厭嘅啫，佢要呢樣，要完呢樣，要嗰樣嘅啫。人都係咁樣嘅。你依家唔知頭唔知腦，你咁樣插話我貪得無厭，我想問你，我點樣貪啊？唔係你聽我講，你唔咁樣講我都唔嗱。夏姨我話俾你聽，你出少少錢喺你屋企隔離買2層屋嘅九龍，嗰啲叫九龍。上一層下一層，佢老公一層，佢下邊嗰層，明唔明啊？要佢哋分開，一人一層。佢自己有屋嘅，唔好諷刺佢啦。佢有屋嘅，佢自己貪小便宜，將間屋租咗出去，走咗翻去咋。華秀，佢而家咧唔係佢犯咗7七之條㗎，顛倒五常啊！你以為而家就係古代咩？7七之條，你真係犯晒7七之條，佢救唔到㗎啦，救唔到，唔得，我整唔到啊！唔得嘅，呢個姐姐仔太點講咧，好難相處。係啊，好難相處嘅，一般人都睇佢唔順嘅。點解佢有水水不同情啦，喺度扮得楚楚可憐啦，真係。你咪叫你個仔搬埋嚟同你一齊住咯，得唔得？我唔知咩。我仔如果你老公住地啊，日日都俾佢喺度鬧噶啦，所以你嗰個又冇道理講。條繩攏住條頸，所以出唔到聲㗎。嚇，秀華。夏姐啊，夏姐，唔使同佢傾啊，夏姐，唔使同佢傾啦，你落去都得啦，夏姐，揀你自己辛苦，夏姐。你係咪日日攞條繩咧攏住你老公條頸？你老公唔出到聲㗎？好難講啊，小燕姐姐。唔使講啊，夏姐，你浪費咗啲浪費咗口水啊，盞激到個個人都乳腺增生啊！你同你老公傾好咧，你就算數啦，夏姐，你落去好過啦。你記住俾視頻佢睇就得㗎啦，我落去啊！我真係我冇眼睇佢啦，我翻去同我老公商量，我聽日我掟佢出去，我忍唔住佢㗎啦。唔好激氣喎，嚇！唉，激啊，唔激就假嘅。唔好咁激氣啊！我飲多2啖水。其實你嫁老公咧，我同你講啊，真心嗰句，你講下啫。雖然我俾佢激氣啫，上嚟聽到你哋大家講咗咁多，我都其實都係好感激你哋對我咁樣嘅。你感激，但係生活係你自己嘅夏姐，你自己諗啦。2分家庭真係唔好過處處。阿姨，你而家喺上邊連線嗰時咧，就講得扮得楚楚可憐，喺屋企都咪咁噶啦。你以為你屋企義氣有咁好咩？喺就博同情啦，佢喺屋企啊，唔係咁啊，都唔夠你嚟啊！現實生活中係一個惡毒嘅後媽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咪喺度扮晒嘢啦！佢點惡毒都好啊，都唔夠你惡毒啊，唔夠你嚟啦佢。我老公都已經忍氣吞聲，忍咗你好耐噶啦，唔出聲唔可以。咁叫你老公連上嚟，叫你老公連上嚟，耳邊風真係。叫你老公連上嚟啊！即係你唔使同佢傾啊，傾到好辛苦啊，同佢。成精嘅啦，佢都。我唔想出聲同佢講嘢噶啦。唔好講啦，真係放佢落去啦，真係黐線嘅。我真係講俾你聽啊！我咁辛苦先連上嚟，你憑咩趕我走啊吓？我唔係趕你走啊，即係你落去，佢由得佢講，佢講到。係啊，即係你落去啦，你聽我有得佢落去。我等你哋鬧佢啦，我等你哋幫我鬧佢，我唔想睇佢。點解佢落廢㗎嘛？落咗去啦，人哋夏姐落咗去啦，大佬。功德圓滿。落咗去啦，你繼續講啦，你講到幾時啊？你做咗咗？等打針啊佢。佢未食藥。落咗去啦佢。食藥啦你。我日日都係食藥嘅。唔信啊你咪落咗去，我覺得自己食藥嘅。走咗啦，落咗㗎啦，夏姐。你個家婆都落咗去，你仲唔願意落去？我真係死火。落去啦，老奶華。我同你哋講。老奶華拜拜，今日嘅唔送你都戇鳩鳩嘅係你。佢就唔願意落去喎，咁變態嘅。咁啦，收線啦，老奶華。我仲未。